大家好啊！歡迎你哋嚟到九吹啊！我係你節目主持人，我係嚴 J 啊。我係吉 J，我係謙 J。係啦，嗱我哋呢個節目咧喺呢個 YouTube 同埋 Podcast 平台啊，即係呢個 Apple Podcast 同埋呢個 Spotify 都會見到我蹤影嘅。出貓啊！咁咧係啊，大家即係可以上去 YouTube 睇啦，咁啊俾個 like 我哋啊，同埋留下言啦。因為我哋都想同大家多啲互動啊，想知道大家點諗啦，或者咩咁啊。都之前有啲人留言話，我哋都睇到啊，好多多謝大家。咁啊，繼續支持我哋啦，咁樣。今日咧我講咩咧？常識問答比賽都唔係常識添有啊！玩燈球，冇搶答字，咁應該買嗰個好似當橋咁噔噔上彈個手係啊嗰個係啊。今日咧因為咧我呢排咧即係其實我平時好中意睇書咁啊，有陣時咧就睇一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啊，但係我哋未去到一個講書 channel，我哋遠遠都未去到嘅。不過咧我就發現有一啲嘅嘢想考下大家，睇下大家又知唔知嗰個係乜嘢嚟？喺日常生活，我哋有呢個情況都未必知。係啦，咁咧有啲學者或者有啲人咧就會將一啲人嘅一啲情況咧就會歸因成一個名，因為改成一個名嘅，就可能叫咩效應啊、咩法則啊、咩特性咁樣嗰啲嘅。咁我哋咧今日咧就攞幾個出嚟講啦，咁睇下你估唔估到啦。即係我仲個字面睇下估唔估到做啲乜嘢。好，係啦，跟住之後咧我試下講。可唔可以由淺入深？但係你知㗎嘛？我知㗎，我讀過。由淺入深因為我都未讀晒，所以我講咗我讀過，我同佢講過。由淺入深得唔得啊？咁我頭先，咁我第一個應該係最簡單嘅。好啊，我覺得呢個咧係好首先講個名先啦，咁咧就叫定錨效應啦 ，anchoring 咁樣。矛定錨嗱係乜嘢啊？即係咧個船咧，咪有陣時咪喺哦，大海度，你要掉嗰個嚿 J 字定啲丁字咁嗰度。係啦，佢掉咗嚿嘢，喂 J 人哋喂 J 乜啊， J？佢掉嚿嘢落個海，令到嗰個掉砸落個 J 落海個海海泥度，等隻船唔好搖嚟搖勾住個海床，勾住個海床。勾住個海係啦床。，咁啊嗰個嘢咧就叫錨，咁定錨意思就應該係嗰個動作咧，就係掉落去勾住嗰個泥土，令到嗰個船唔好喐，呢個效應係啦。咁呢個效應係講緊一啲人或者一啲社會嘅現象嘅。咁啊，大家聽完呢個名，你覺得係啲乜嘢咧？咁樣係啦，我知，係請講。意思就係話咧，死到好似玩緊狗阿爬咁樣。係啊係啊，意思就係話咧，人咧喺個社會上面咧，個問題我記得有條狗爬嘅來源，我都係問呢個。即係人係即係當你即係叫做有一個安定嘅生活嘅時候咧，你睇嘢咧都會相對上係唔會去太過 overreact 嘅，即係你唔會太過有奇幻嘅想法咁樣嘅。即係安於現狀，我當我翻份工穩係啦陣定，我就唔會再諗第二啲，或者我同人拍緊拖或者你去睇乜嘢都好咧，係都係喺嗰個界線裏邊嘅，嗯你唔會咁容易突破到個框框嘅。 ，OK，但係相反，即係好似有危就有機啦。如果你係一個唔係太安定嘅時候，可能你個想法就會容易啲異想天開咯。 OK，係咪好似好合？講到好似好似齊齊咁樣嗱，但係答案咧嗱，我唔知道呢個咩效應，我唔識。如果大家係見到某個效應咧，可以話俾我哋聽。即係我唔啱啦，即係俾我我講先，但係唔係我今次呢度睇到嗰個內容啦。俾我講識先，係啊，但係作俾得我講先。係正講。定錨效應咧就係大家咧喺一個，你唔好笑啊！真係玩嘅，真係玩呢我個。講我認真㗎，大家一個茫茫嘅大海有冇收皮嗰張牌啊？唔係大家喺一個茫茫嘅大海入邊，最怕就係迷失。當有一個船可以嘣掉咗支纜去勾住個海嘅時候咧，大家咧就會覺得好安心啦。所以定錨效應嘅就係當一班人喺一個好迷失嘅情況下邊，有一個人亂噏一句嘢出嚟咧，嗰陣你又嗰個啊就係啦，咁樣所以所以嗰個咧，好似我而家所以我哋嗱。活生生一個例子，即刻就定錨效應俾你睇。跟住之後我就會話：哇，好似真係咪係，係咁啊嘛？我好似聽過。呢個係曼德拉效應啊！我識答你，呢個係曼德拉效應。當大家乜嘢都唔明，我就係做嗰個攞個嘢交落個海床嗰度，等大家明白。我俾一個點出嚟，俾一個信心大家，大家就信咗我呢個，係咪咁嘅意思？梗係唔係啦？
呢個一定唔係問題。我哋不如下集揾次玩九爬算啦。我搞乜鬼先講多呢啲咁係啊嘛，你估啊嘛，創作力量同幻想啊，幾好啊真係嚇你一跳啊！真係。你講啊，你講啊，咁係咩？好啦，呢個定錨效應咧，其實係一啲即係同經濟有關同或者商業有關嘅一啲效應嚟嘅。佢呢度有個例子，我試下問下大家啦。嗱，有一個經濟學人嘅訂閱方案，有3個方案，你會揀邊個咧？即係要我 subscribe。實都係一樣嘢啦。咁咧佢嗰個經濟學人即係啲網絡上嘅書啦，即係或者你紙本或者網絡。咁咧佢話，如果你淨係選擇網絡嘅話咧，就收59美元。係啦。咁如果淨係睇書，就收你125美元。咁如果書同埋網絡一齊咧，就會125美元。咁你會揀邊個啊59、 59、129同埋129。120sorry。59、125同125，即係咧，係啊，佢要定價咁你125啦，兩個喎，即係你有睇書又睇網絡喎。 Yes， 係啦，咁咧呢個調查亦都係咁嘅，就話俾你聽，有84% 嘅人咧都會揀兩樣都要晒嘅，即係125蚊嗰個，係啦。不過就係佢咧再講啦，就話如果我哋唔將 only 印刷品，即係借本書嗰個125蚊抽走，如果係抽走嗰個，即係冇呢個選擇，冇呢個選擇，即係剩翻淨係得睇上網或者上網加書，咁咧個價錢都冇改變嘅。咁咧個結果就好唔同啦，就會有68%淨係揀上網睇上網，因為大家會揀平嗰個嘛，係嘛？原來咧呢個方法咧就會令到啲人容易啲揀貴啲。係咪即係爆谷嗰個道理啊？Yes， 係啊，係啊，即係買一盒56蚊，大中細啊。呢個係啊，大中細你講到啊，呢個係就係喺個戲院入邊，點解會有大中細3款？唔同價錢。佢係唔同嘅，但係爭大同中爭好少嘅咋。係啊，咁你就會更加傾向買大咯。但係買少啊，咪即係麥當勞咁啊！我買中薯都用大薯，倒出嚟嘅薯都差唔多。佢未必真係差唔多，但係你唔會買細嘅爆谷啊。係啊，係呢個情況之下。因為嗰兩個價錢差唔多。係啊。係啊，呢一個咧就係原來咧嗰商家嘅啲手法咧，就會讓你買多啲貴嗰個做法，就叫定錨效應。佢定錨咗喺邊個位啊？就係咧俾你覺得啊，我既然買個印刷品都要125啦，咁我好似有埋個網絡版，好似好就算冇用都好啦，係啦，都抵嘅。事實上真係冇用嘅喎，諗清楚。係咁啊係。我唔知你訂閱嗰啲咩 Premium 嗰啲會唔會有呢啲同一啲？唔會係嘛？我唔知啦。我哋個頻道一定唔會。係啊，我哋嘅頻道唔會。我哋冇俾你嗰啲。如果有，我試下用呢個方法切3個 level。係啦，不過我哋有排未有，你聽下得訂閱咗先睇到呢段片。冇錯。OK。如果我哋有一日係咁樣，我就用呢個方法定，就會定呢個價錢。雖然我未有。所以我覺得我嗰個定錨效應係啱啲嘅。係啦，咁呢個定錨效應，我覺得喺我哋生活中成日都發現㗎，即係例如你平時去我當啦，頭先你咪食嗰個咩豆腐麵嘅，咁我哋平時咧覺得一個豆腐應該幾錢啊？幾蚊啦，咁頭先你買豆腐麵幾多錢啊？20幾蚊咯。咁你就會突然間覺得個豆腐麵好貴啦咁樣。我相信你唔會否定啦，超貴啦。不過呢個亦都係一啲定錨咗，因為我定錨咗豆腐呢樣嘢，其實係平嘢係啦。但係你問翻啲可能啲師傅即係整嘢食嗰啲師傅，佢可能會同你講，其實呢樣嘢真係值25蚊㗎咁樣。即係我唔知點解啦咁樣，但係佢應該係佢原因嘅。咁啊再講落去係啲咩情況咧？去旅行啊！係啊，我諗去旅行大家最容易體驗到呢一樣嘢。你哋去泰國啊，或者去嗰啲咩越南啊，去按摩大概幾錢到啊？咁嚟到越南、泰國，我淨係記得咧就我冇乜概念啊，因為我冇錢俾啊。係，因為你唔使佢俾錢，你按摩唔使俾錢嘅。我老婆俾。都啲。係啊，不過大陸就平咯。大陸啦，大陸平啦。我印象中咧，就算你喺泰國咧，比同香港同一個價錢都好啦。你個時間會長好多咯，咁你計翻就一定係平啲咯。係啊，我試過個係好似我諗都係300-400蚊啦，係連續6個鐘喎。哇，好慘喎！佢走斷㗎喎。唔係，佢會有啲 break 嘅，因為佢會轉人，唔係轉人，佢會轉一啲項目，係啦。即係譬如咧，佢會有係做 facial，又有熱石，跟住又踩背咁樣。係啦，佢有唔同嘅項目嘅。咁同埋佢中間要你沖個涼，咁佢應該都係 take 個 break 咁樣咯。但係成個過程係好慢。你真係做過6個鐘？6個鐘喎。
但係都係400幾蚊嘅，好似嗰陣時。但係香港做6個鐘好貴啊！係啦，香港6個鐘就 over budget 嘅。係啦，就係想講咩咧？你去到外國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啲嘢好似好平、好抵、好抵，因為咧你係定錨咗你嘅使費嗰個能力喺港紙嗰度，所以你會去到泰國嘅時候，會覺得所有嘢都好平、好平。呢個我哋都會唔少咁跌咗落呢個效果。但係你細心啲諗啊，其實我當百零蚊喺嗰邊揼個骨咧，對佢嗰度嚟講已經係天價或者嗰度嘅豪華享受㗎咯噃。咁樣咁呢個咧，可能你有陣時即係自己去消費嘅時候，可能你就要小心去諗呢樣嘢咯。即係呢個我諗係定錨效應睇到，即係俾翻我哋褪翻去睇，原來啊使錢嗰方面，或者我哋會唔會俾啲嘢定錨咗，或者即係唔好話係唔一定係商業嘅行為，係純粹係一個世界嘅操作，令到你有呢個誤會咁樣。呢個就係定錨效應嘅一啲情況啦。大家諗到平時生活都會有呢啲啊。有啊，我去日本揸車覺得嗰啲油好平咯。Yes， 係啦，真係又係嗰啲位，但係真係好平。係因為真係平，10幾蚊港紙，但係香港係要20蚊啊。30要30蚊嘅咩？30蚊。對唔住，我冇揸車，咁樣咯。所以咧，但係咧，又或者咁講啦，呢啲衫啊，即係喺好出名嗰間鋪頭買噶嘛，佢減到39蚊啊嘛，當39蚊，係咪好抵啊？抵喎！但係你問下人哋一間整衫嘅人，嗰個件衫嗰個成本要幾多？又或者iPhone 或者 Samsung 嘅電話，而家去到萬幾蚊，你覺得好抵噶嘛？係啊，即係你覺得都值得啊，都 OK。但係喺我哋可能早年代見過。其實1、2、3千蚊已經買到嘅電話，唔係因為通脹問題喎，係1、2、3千蚊可能已經買到嘅。點解而家點萬幾蚊你都覺得抵咧？都係有呢啲咁嘅效果咯。因為我定錨咗以前電話應該係3000幾蚊，所以你就會覺得萬零蚊抵。但係而家呢個年代啲青人可能未見過3000幾蚊電話，咁佢覺得萬幾蚊覺得抵。即係我諗係呢啲咁嘅效果咯。所以大家喺使錢啊時候咧，可以諗下。係啦，諗下啫，唔係話唔使，即係我覺得都係已經使得使嘅，即係因為啲嘢真係可能有個價值喺度嘅咁樣。講呢個第一個效應啦。第二個一題呢個咧可能我哋個行業咧成日聽過嘅，咁啊叫習得性無助啊，習得性無助。邊個習啊？習慣個習。係咩啊？得到個得。習得性係邊個性？性格個性。係啦，嘅無助係啦，咁呢個係咩嚟㗎？今次你答先。喂，呢個要諗喎，我唔係要你吹，你知咩啊？我知啊，博學我聽過啦。我知啦，我知。你解俾人聽。習啊嗱，我知。其實我要先解釋我理解真定等先，你講真定答案定假答案？我咩冇真假，我覺得係咁啦。習咧學習個習啦，得係得到個得啦。咁即係咩咧？佢呢個無助咧係由學習學翻嚟嘅，習得性嘅無助。即係平時佢都唔覺得自己好慘嘅，但係咧佢見到周圍啲人個樣好慘啊！原來呢度好慘，佢又喊啊，咁我都覺得好慘。係佢喺嗰度學翻嚟嘅，就係習得性無助，英文叫做 learning helpless。哇，叻仔喎！我唔係你唔好講啱啊 ！learning helpless， 英文啱啊 ，helpless 啊嘛。係啊 helpless 啊。啱啊！我今次啱啊！我頂啊！我答咗你可以同我答埋。解釋啱唔啱㗎？你唔好問，你唔好講住，你答咗先。我唔好同我一樣。你用啲相關嘅例子，或者你可以解釋一下。即係我諗你可以解釋俾觀眾嘅，可能呢個我哋太熟咗，所以可能我哋都可以笑啫。但可能唔係，但如果你啱我答你就冇意思啦。你講啲常見嘅例子啊，即係佢啱嘅，佢啱。我其實冇細心聽，因為搞錯啊！我自己講解你聽，你又唔聽。觀眾唔係聽到啲乜嘢？習得性無助，我頭先我講多次。本身其實嗰件事對佢嚟講，其實都唔係咁緊要嘅，唔係咁無助嘅。但係咧，當佢身邊嗰啲人都喺度 present 嗰件事係好慘、好唔 OK 嘅時候，佢就會久而久之喺嗰啲人身上咧，去 learn 咗同一個 situation 咧，令到自己都覺得啊，我都係一個身陷一個咁樣嘅。呢個好似有啲唔同，呢個真係唔係，真係唔係。咁呢個唔係，我聽完啦，我就答你唔係。學佢。我答你唔係啦，我答你唔係。我啱咗英文。你錯啦，但係英文答啱咗嘅，但係內容係真係錯嘅，係啦。啱咗英文。定義入邊，好係。
你覺得咧？咁你所以我想你講個真，你講你覺得嗰個你講個真㗎啦。我認真，我其實少認其實真習我得性咧係一個唔個人嚟嘅，係，佢係一個英孔文字子嘅後代。佢英文字譯音咁樣啊 j a p a n e 等先，你啲笑話可唔可以講清楚啲？講多次，講多次。聽過咩？就係個 Japanese effect 啊，知唔知？咩 effect 話？ Japanese 等先，觀眾聽唔清楚。 Japanese effect 啊 Japanese 係咩？你解釋我哋你點解釋？你解釋下先。你點解釋？其實佢就係呢個 learn helplessness 嘅一個意思嚟嘅，係啦。咁咧意思係話咩咧？當咧一個人咧身陷一啲叫做困難啊呢啲嘅時候咧，久而久之，因為呢啲困難都可能令到佢解決唔到啊。咁你解決唔到嘅時候，你就有無力感噶啦嘛。你覺得你改變唔到啲嘢，你做唔到啲嘢影響呢個結果咁樣。咁而慢慢咧，你越嚟就會越學到呢種感覺，係啦。咁所以當翻咗中文就翻譯得好好啦。習得性就好似收集咗咁樣，佢唔係學習啊，其實係收集，係啦，就將呢種嘅感覺收集咗翻落自己度。然後呢樣嘢最大鑊唔係咩咧？唔係講以前你嘅經驗係點啊，而係你面對未來啊，全部都係咁樣。面對未來嘅經驗，你好第一步就會投射咗呢種感覺出嚟，然後就會減低咗你對於去完成呢件事啊，去改變呢件事啊，或者你想做好呢件事嗰個能力，嗰個動機咁樣。啱唔啱啊？啱嘛？我哋我哋100分，我要問，我哋我讀一次先 Japanese effect。 Japanese effect。等先，我想問搞錯你哋英文唔係呢個啊？你英文啱，你內容我哋啱係咪，combine search 就啱晒。我哋係咪讀書嘅時候有讀㗎？有啊，好似有，有讀嘅呢個，應該有嘅，應該要讀係嘛？係都好緊要嘅呢個概念。我食屎咯！嗰堂我要嗰陣時應該係講個例子。掟個鬧，一定鬧效應㗎。嗰陣時讀書應該講個例子嘅，就話啲咩老鼠，跟住之後去即係又電擊㗎嘛，電咗幾次，跟住我就算唔放電都佢已經唔會再行近嗰個圍欄啊，即係個圍欄之類啦。咁你行過去就會電親啊我當。咁電咗幾次之後咧，我就算唔開電，甚至拉開個電落嗰個，佢都已經覺得自佢都唔己俾電敢行過去啦，佢已經驚咗。我知點解啊！因為你驚電得太多啊。唔係啊，嗰堂我同啲 friend 搞緊劇啊，話嗰啲老鼠戇居。啱啊，但係我哋人咧，傻仔嚟。我哋人就成日會跌咗落呢個牢籠入邊啊！真係習得成無助人。俾個例子嚟啊，嚴神！我哋人生即係實。頭先上集咪講奴性重嘅就係咁解咯。哦。我未諗住延伸個內容咧，我都係掟鬧先啦。Japanese effect。Japanese。我越嚟越自然啦，講緊已經。唔好學。佢英文唔係呢個啊。咁佢英文係咩係 learn 得 helplessness 啊。Japanese effect。但係點解佢英文係用 learned 咧？我唔係好。因為 Japanese effect 唔係英文嚟㗎。又啲希臘話唔係，我覺得佢講得幾好喎，learn 啊嘛，即係真係學習翻嚟嘅嗰種模式。但係佢講嗰個係 collect 啲經驗。唔係 learn。collect。好啦，我哋跳下一個。好，跳下一個啦。我覺得我 OK 啊，我哋一路都冇乜問 on track 嘅 on track。頭兩個我哋都講到嘅。係。呢個你肯定講唔到啦，因為我都唔識嘅。一個叫葛哈德法則。哦。好啊，係咪啊？我準備作嘢。你講咁先。你玩遊戲有啲難，個字都邊個講？嗱，英文咧就叫 good 啊 ，G-O-D 啦 ，heart 就 H-A-R 唔係心 H-A-R-T-S 呢個應該係名嚟嘅啫。我知啊，係咪人名嚟㗎？H-A-R-T 啊，係啊，係咪嗰個標靶咁嗰個？標靶要英文啊，我唔識喎。總之就係呢個連埋一個字嚟嘅 good heart law，good heart 叫 law。 law 啊係 law 嚟㗎，就係一個 law 定律啊。葛哈德法則。所以我哋唔可以俾中文影響到嘅，因呢個為英文鬼馬英文係，因為個英文係個應該係一個人名之類啩，係一個人名嚟。 OK，我大概 get 到啊。撞佢先嚟，我唔係撞㗎，我全部有根有據。你，我睇你講咩你？係 good heart 咧，唔係心臟啦，唔係啵咁話。你俾我講 good 一定係好啦。呢個因為咧，因為呢件事咧係個 effect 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咧嗰個 heart 咧，我選擇咗冇聽佢講。
你唔好騷擾我。收皮牌。嚇！啲氣都可以解熱啊、熱誠啊咁樣，咁即係咩咧？呢個2分，咁佢中文係割啦，係法則啊，係 law 啊，應該係佢見到人哋咧有啲手術做咗係割咧，可唔可以唔好講咁耐啊？可唔可以唔好講咁耐？我好快㗎啦！快啲，快啲啊！佢就係佢見到人哋咧，佢夠感受到個感受啊！得好，唔該晒，好霸位，霸位，因為唔會知嘅，所以咧佢哋一定亂講㗎啦我。想問個問題，可唔可以俾貼士我？呢啲貼紙啊，佢貼紙，嗱，對於個我答多次貼紙啊啊，貼紙我答多次，一一定關國事啊！唔關嗰事啊佢唔係官咩？官定，G O D 啊 G ，G O O D，hard 啊，係應該啊，係割。唉，你貼士啊？貼士啊，佢有句好簡單嘅總結，但係我根本講完就講晒㗎啦係。嗯，唔緊要，你範疇啊嗰啲，關於啲咩呢嘅？啲即係嗰啲字我哋人關於人啦，關於經濟啊，關於咩啊？關於我哋平時翻工追數追數即係跑數啊！係啊跑數，我係會諗起呢一個 law 咯，關於跑數嘅呢個 law。哦，我知，我真係請講係知啊。係啦，其實我哋唔使放個重點喺 good heart 嗰度。意思係咩咧？意思就係當你要去跑數嘅時候，即係咩意思啊？你有個目標，OK？堅持我好震咁，真係咁㗎，你聽埋先，聽埋即係先，我好忙啊，要聽佢又睇下個定義嗱啊。 ，OK，嗱，佢係你有個目標嘛？咁點解你會 set 一個目標？就係你本身你都唔覺得你自己做到㗎，OK？但係如果呢個目標你最後係達到嘅咧，呢個就係一個 good heart law 啦。用咗個 good heart law 呢個概念去定義呢個目標啊，而係你做到嘅。但係如果你做唔到呢個唔係一個好嘅目標嚟，因為你定得太過高啦，你根本都做唔到。即係個效應係你定一唔係考個驗呢個 law，呢個定律係你只要 set 一個你能力所及嘅目標，冇錯，呢個你就一定你就會會做到。做得到啦。有個係啦有個 driven drive 你行去嗰個位即係㗎喺呢個能力範圍以內嘅。唔似啊，都似嘅，不過就梗唔係啦。似定係似都似啱啱地啦喎。嗯，嗰類嘢 friend 啦，係咪？嗰啲嗰類都同關定目標時嘅 Yes 咁樣。我連都係覺得佢係有心。嗱，我試下講下一句佢嘅總結啦，大家試下文文論啦。當方法變咗做目標，咁就唔係一個好嘅方法。當方法變成咗目標，就唔係一個好嘅方法。你試下擺翻我平時追數，當方法變成一個目標，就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哦，試下講下。即係如果你本來係想有啲人嚟參加嗰個活動，但咁你就諗住用個方法就係用 cold call 呢個方法去揾啲人嚟參加。點知你做下做下，你揾唔到人不特止，但係你只係識得 cold call，cold call 已經變成你每日要做嘅目標啦。咁呢個就已經唔係一個你可以幫你達到本身你嗰個目標嘅一個方法。因為你原本嘅目標係開活動啊嘛，係啦。所以你係啦，呢個係嘅，係嘅，係嘅，啱嘅。令我諗起咗一樣嘢，有人講過一句説話，你嗰個活動如果要 cold call 啲人先至嚟參加，咁你嗰個活動就不如唔好搞啦。咁唔使搞嘅啫，佢咯。咁你應該要諗，如果用呢個定律嘅意思就係、即係意思就係當你發現你做緊嗰樣嘢做到你冇咗目標，其實你就知道呢個唔係一個方法啊嘛。提醒自己噶嘛。我即刻 learn 到啊！我好叻啊！非常好。你有冇你 get 到啲咩咧？當方法成為係嘅，係類似嘅，係啦。當方法成為目標，咁嗰個定當目標成為方法。當方法成為目標，當方法唔係一個好嘅方法。我諗咧係個本質咯，冇錯。係啱。係啊，即係譬如可能咧，本身打邊爐咧就係咧我哋會烚嘢食咁樣啦。咁呢個係我哋即係煮嘢食個方法啦。打邊爐係。但係如果你諗下，當呢個變咗做目標嘅話咧，我哋就變咗一鍋糖嗰個風格啦，就係將啲嘢掉晒落去，就冇咗打邊爐嗰個真係慢慢好。 Yes，簡單啱啊！好呢個 law 就係呢個 law 就係提大家，其實咧會唔會有陣時我哋即係盲目做咗一啲
你眼前嘅工作，原來你追緊嘅並唔係嗰個工作，冇錯係下次有人打邊爐一鍋落去，我同佢講你嘅 heart 唔夠 good，唔括落括落，你個撈，你嘅鍋唔夠 heart，唔夠 good heart，你割啊！所以就係割話咩話？中文割咩？割蝦得其實照譯嘅咋。割蝦得啊你！你咩唔得割蝦得啊？你割蝦得 OK，我以後一有人哋咁樣，所以呢個我就係頭先話點解同追數有關，就係有陣時你即係好似成日追到麻木咗。係啊，你好似為咗追數而去做嗰啲嘢，呢個係我哋好好呢個。我哋成日你今日試一次啊！我見到你有啲未睇嘅喎。咩啊？我幾個睇過呢樣嘢。其實我發覺好多都知，不過你麻翻轉又問我未。我哋下一個問佢啊，係咯，交換俾個佢唔肯啊。唔肯啊？好好玩喎呢咁個。你問多個交本書俾軒 J 呢啲你估？講下呢個啊，呢個咧都一個叫不當誘因啊，不當誘因。呢個係咯，英文叫perverse，係呢個字點讀啊 reverse incentive 係啦，咁啊就直譯嘅啫，總之就係叫不當嘅誘因。不當係合級，即係適當個當。係不適當嘅誘因咁樣，咁呢個字其實都直白嘅，不過咧喺即係喺咩情況之下會用咧？大家又估下又講下咁樣。老闆同你講，公司有出糧俾你㗎，啱唔啱啊？我諗緊嘅係另一公司有出種糧俾你，所以你應該要努力翻工。所以你唔好喺度咁多嘰嘰緊緊。係。但你試下聽下我個解釋下，睇下作唔作？我係另一種。係你嗰個做嗰件事嗰個動機唔同咗，變咗可能唔係一個好正規嘅方法去令到你去做嗰件事。例如本身你一路想升職係為咗展現你自己嘅實力，但係佢出現咗一啲不當嘅誘因，例如隔離個同事同你嘅能力好好，你已經變咗，我根本唔係我升職，我就係要令你冇得升職，係啦。咁阻住你。係啦，咁呢一種嘅轉變即係嗰個令到佢做呢件事嗰個因素咧，就係一個不當誘因。係。我唔係好識答你啫，你試下聽下呢個例子啊！而家呢個例子，咁咧有一個人咧就等先啦嚇，係啦，如果你揾到一嚿原始人嘅骨頭俾我咧，我就會俾10蚊你啦，唔好俾多啲，俾1000蚊你啦，咁樣係啦，跟住咧就會發現咧有一啲人咧，佢就為咗賺多啲錢，佢會做啲咩咧？假嘅骨，假骨啦，係啦，假骨，但係就唔係呢個。搶人哋嚿骨都唔係呢個，佢咧佢做乜嘢咧？就係會將一嚿大嘅骨剝碎佢，就變成10嚿細嘅骨俾你，咁你咪可以攞到10倍嘅錢咯咁樣。咁咧其實嘅不當有咩意思咧？就係我咁樣做完呢樣嘢，令到你會犯罪，令到你會做一啲我唔係原本想你做嘅嘢咯。呢個咧同另一個效應都似嘅，個叫眼鏡蛇效應。咁我諗呢個好熟喎呢個。點解咧？點解你聽過咧？都有擺，係啊，有毒嘅怪咬你。眼鏡蛇英文係咩啊？學下英文先。call 嗱叫做 COBR。眼鏡蛇啊！ Cobra effect。眼鏡蛇英文唔係 glass 啊，係 eye snake。啊係喎。唔係 glasses 咩？係眼鏡蛇定眼鏡蛇，我哋要譯翻。OK，呢啲係強行翻譯嘅喎，都同呢個 effect 好似嘅。咁咧係我直接就講啦。以前咧咩英國啊，或者喺統治印度嘅時候咧，因為印度好多蛇啊，咁咧就驚嗰啲蛇咧會咬死啲人，所以咧就會同英國就會同啲印度人講你幫我捉到一條蛇，你幫我捉到一條蛇翻嚟咧，俾10蚊你，就俾10蚊你。咁跟住咧，你估啲人之後會點啊？係咁放晒啲蛇出嚟捉，係咁賣蛇。邊度賣都要有蛇啊！我知，繁殖係啦，係咁夾啲蛇搞嘢，跟住生蛇仔。yes，係啦，佢哋就製造更加多嘅蛇出嚟啦。係。咁就變咗本末倒置。我本身就係想導致蛇呢樣嘢，但係你幫我生咗好多蛇出嚟。咁呢個我明啦。係啦，其實老鼠都係㗎。唔知早某個年代咧，唔係啊，殺老鼠。有啲，譬如之前外國都有㗎嘛，話為咗杜絕某一種動物，然後就令到就去揾啲動物黑到佢嘅，就係咁本來引入嗰個品種，點知不停繁殖到嗰個品種又呢個過剩，算唔算啊？算唔算啊？算唔算啊？
引入啊，都算。因為香港係有呢個情況啊，就係馬騮咯。本身馬騮入嚟咧係要食一種植物咧，佢喺香港啲山上我唔面知喎。蔓延得好犀利。而嗰種植物咧係對動物有毒定唔知點嘅，但係唯一一樣唔係對嗰個植物有毒，即係好似如果你係棵樹啦，嗰樣嘢生咗喺你度嘅話咧，棵樹就會死啦，吸絕你嘅營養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就會食呢啲有害嘅嘢，就係馬騮啦。所以當時就引入咗啲馬騮嚟，咁就好快就食晒嗰啲植物，但係就冇再理呢啲馬騮啦。所以佢就繁殖到好多。應該我諗唔算，因為佢冇特登為咗咁而整多啲馬騮出嚟。係應該唔算，即係呢個牽涉到人為嘅嘢嘅，一定要牽涉人為。所以有啲不當誘因就係誘因，即係我引誘咗你做一啲本末倒置嘅嘢咯，係啊，係啦，咁大家可以係小心啦。即係我諗呢個效應係俾你知道，原來我哋有時做嘅嘢都係本末倒置，做緊啲無謂嘅嘢。有冇啲易啲㗎？呢啲啊，啲嘢好似好難。嗱，講完呢個眼鏡蛇，我哋講下一條蛇，叫九頭蛇效應。好喎，你又估下係乜嘢？嗱，九頭蛇英文九龍蛇啊，九頭蛇英文啲 Nine Hydra 啊，即係我唔睇都唔識。咁你又估下啦，呢個係咩咧？我諗喎，唔係呢個狗，我諗一隻狗九頭蛇。你太中意窩窩啦！你你太中意窩窩嘅九頭蛇。個貶義啊，九頭蛇效應。係啊，邊個方向啊？都係唔好嘅嘢嚟㗎，係嘛？唔好嘅嘢啊，係啊，唔好嘅嘢咯。喺咩時候會成日用咧？可能都係一啲市場需求時候會發生咯，咁樣係啊。同頭先同一個 chapter 都有少少似嘅啲，即係都有啲關係。喂，冇啲啊！諗啊！你哋講下，咁啊係啦。你 keep 住俾下 tips 啦，即係證明我諗明。OK，佢呢度入邊個例子咧，我諗緊係咪關九頭蛇嘅特質而關係嘅？九頭蛇又唔係好關事嘅喎。咁佢唔係，我想知大家知唔知九頭蛇有啲即係神話嘅？我知啊嘛，我就係話，我就係我個特質咯，就係斬完個頭佢會再生啊嘛。點解你知時間斬晒9個頭啊嘛？係咪啊？啱。佢不停斬個頭，佢不停，總之你斬唔一次過斬晒個頭，佢不停再生啊嘛。係啊。所以我諗緊應該係同呢個嘅關係嘅。Yes， 係啊。咁佢係 market 上嘅嘢啊嘛，marketing 嘅嘢啊嘛。咁 market 咩情況之下會發生啊？即係你唔一次過打擊晒所有嘢嘅話咧，佢哋都係會繼續喺度係啦，繼續喺度賣。即係喺個市場上流通嘅一啲嘢，你要杜絕佢，你唔能夠逐樣嚟，一定要一次過 stop 曬。賣翻版碟，係啦，你唔可以逐間鋪頭。係啦，你要一次過就要斷絕晒，唔可以逐樣嚟。係啱晒。好，大家已經越嚟越估到啦。太簡單啦！頭先你話我俾個簡單，你話要簡單又簡單。你簡單到呢個地步，簡得滯。幼稚園題。丁鬧嗰啲幾好啊，我覺得。嗱呢個啦，講完頭先嗰兩個動物，再講多個動物啦，叫做寒蟬效應。呢個名應該我聽過。但係我知即係乜？等先，我聽過。我知。嗱，呢個我真係聽過。首先我講少少先。嗱，我哋一齊嚟，好冇？好，一齊。嗱，蟬係夏天嘅動物。啱啊。咁寒蟬係咩意思咧？就係一個唔應該喺嗰度出現，唔應該喺嗰個時候出現嘅一個物種。冇錯。二五仔，講翻我哋25集嘅時候，有一個二五仔出現過。點解我會出現呢個？我記得隱約咧喺一套電影《寒戰》度有講過呢個寒蟬效應嘅。係咩？唔知。總之係有套電，唔係真係㗎。總之係有套電影有提過寒蟬效應嘅。係。寒蟬效應咧，我記得如果我冇印象記錯咧，其實係一個 signal 一個警號嚟嘅，係一個提醒大家嘅一個警號嚟嘅寒蟬。正如好似你咁講，當冬天都有蟬叫嘅時候咧，咁即係有問題發生嘅。冇咁深，不過都值得討論，係冇咁深嘅，冇咁深啊！佢英文叫 chilling effect 啊，chill 啊，即係凍嗰個意思啊，chilling 嘅 effect。咁你 get 到啲咩？俾多啲 tips 啊！呢個有啲難，但係唔係我真係聽過㗎。係啊，其實呢個大家都聽過嘅，但係你問起咩？佢話呢個名詞係源自法律嘅喎。法律。咁我喺讀士大狀聽過啦。即係轉，唔係寒戰。我係座王宋世傑度。我爆清啲聽過啊！我聽啲唔講法律㗎，大清律例啊！斬！你繼續。好啊，大家都估唔到嘅時候，我講啦，我快啲。可能你講兩句我都記得。好啊，你講啦，今次。你講啦，呢個。好啊，
佢話咧當人哋咧，當人哋因為恐懼訴訟或者被訴訟而唔敢或者害怕使用一啲行使一啲權利咁樣。更普遍嘅係咧，寒蟬效應就係啲觀察者效應嘅一種，由於害怕被調查而產生行為嘅改變，大概咁樣。即係點啊？佢大概意思就係話你知道我講呢句嘢會俾人拉，跟住之後我唔會講。即使你啱都好，係啊，即使即使你係公義嘅，你都會唔可能呢啲你出聲早幾年可能聽得多啲，熟悉如果你咁係啊，係啦，係啦，可能早幾年你會聽。所以喺《毒舌大狀》有講過，係啊，咁樣咯。我以為戚秦氏戚秦氏係咩㗎？阿任威唔係嗰個叫咩啊？常威常威，你啲人唔好意思對唔住夠膽講呢樣嘢。常威，係我個老豆係咩？我着金底褲，你夠膽掂我？睇翻邊套戲先睇得到呢個呢一幕。九品芝麻官， OK 係啊，推介大家睇翻《九品芝麻官》啊。好，下一個呢個咧就應該大家冇聽過嘅，叫技術負債啊 （technical debt）。我 keep 住技術負債啊！我知哇！呢個咧我要攆下先，你作下先。我知，你攆下先。即係意思好簡單，係專登嘅咯。特登搞到自己負債啊！嗰啲咧，嗰個叫技術性負嗰債。啲咧係技術性技術負負債債，technical，債但英文就技術負債 technical 嘅 debt 就係啊。啱啊！我收公屋，跟住我會同老闆講：你唔好加人工，我要排公屋。係咁啊特登將自己嘅 income 壓低，去達到一啲佢嘅目標。唔係技術負債技術負債同技術性負債有咩分別啊？唔知啊，我唔知技術性負債係咩嚟㗎。咁啊，技術負債技術性負債得個諗字未做到嘅， OK，技術負債已經做技術咗㗎。負債已經做咗。技術負債呢個例子都常見嘅，不過咧係啦，不過可能你唔會有咁樣機會用，係唔會咁樣識講呢個技術負技債術負債。我講啲實際例子，我哋就會一定會發生過。係係咩 situation 㗎？呢度嘅例子咧就關於整水喉事，關於同水喉有關。我知樓山制講多啲，山水制咁關技術咩負債？咩叫技術？咩叫負債？個水壓會一路喺度增加。做唔落去，做唔到落。我幫你，樓下上面嘅水壓一路增加，下面嘅水用多咗，下邊嗰契弟就俾我技術負債佢啦，啱唔啱啊？水費冇錯，就係咁啦，即係咧我要搞我下面嗰個契弟，就要開，我開我水喉，長開。搞到佢下面技術負債，所以以後咧當我啲沖涼嗰個道理啊，係啦，一齊開水喉，冇錯。佢就會少咗水去。冇錯，所以我第日如果同下邊嗰個唔妥咧，你唔好鬧佢，唔好口臭鬧佢，大聲同佢，我搞你技術負債啊！咁樣佢就知啦。我講呢個例子，我想講第二啲。我想問咧，你住呢度冇乜嘢啦。我打風嘅時候咧，我發覺上網係上得超級慢嘅，係啊，即係因為一齊喺度上網啊嘛，咁佢會完全上唔到網。所以你哋 share 咗嗰個。因為大家都唔係啊，係啊，因為佢呢即係幾激一齊共用啊嘛。係啊，咁你翻一去啲天氣咧，就上網上唔到啊，成斷線咁樣。不過呢個唔關呢個技術負債事啊。不過我突然間諗起呢件事。技術負債係乜嘢咧？咁啊講個例子咧，就係話咧大家咧，如果啲屋企水喉壞啊，或者水喉漏水咧，通常你哋會做咧，通常你哋唔願意去俾錢請人去處理噶嘛，通常都係可能嗰啲防水膠布去整完就算噶嘛。越整越衰。咁咧你係啦，你當刻你整到嘅 OK 嘅冇事嘅，咁但係其實你做緊嗰樣嘢就係負債緊，負債到幾時會爆煲咧？就係當你不斷咁補幾好喎！都係搞唔掂，佢最後真係要揾個師傅嚟啦。咁嗰鑊嘅錢就係你一鑊過要爆，就少少似健康嘅。幾好喎！係啊，你即係你日日食咗食，而家食薯片咯，我冇喎。你日食薯片去健康負債咯，唔係你而家冇事，係啦，你要有個前提。唔係，你咁樣我覺得唔啱。要講事先嘅。唔係，我覺得你咁樣講唔啱。係乜嘢咧？我覺得如果你用食嘢嘅例子就係咧，你日日食薯片，當有人提你食薯片係唔好嘅，你會令你身體唔好嘅時候，你唔係選擇停咗個唔食薯片，而係好啊，咁我食龜苓膏，我就懟一包薯片就懟一個龜苓膏落去。咁其實龜苓膏係都有其他嘅
對你身體唔好嘛。啊！懟個人工唔得，你就仲要懟你一冇冚一個係啦添喎，有少少似一係啦，個飯煲，然後一次咩蓋過咁樣所有呢啲嘅嘢，令到你身體嘅嘢一次過出嚟，冧晒你就要還晒呢啲嘢啦。嗯，咁嘅意思。係啊，似啊，係啊，所以都提大家其實有冇啲小好事似嗰啲運動員咁咯，打止痛針去比賽做係啊係啊，直至佢跛為止。如果佢 keep 住係不斷去比賽，然後不斷打針，我覺得就有呢個狀況。係但係如果你話啊，我今次即係淨係你比賽埋呢10秒嘅啫，你幫我即係有少少似話啊，我仲有10秒打埋你俾幫我打。真係會咁㗎。嗰個佢咁，但係佢腳係斷咗㗎咯唔係，佢即係抽筋抽太嚴重嘅，係即係一啲位置可能醫生覺得你可以打止痛針嘅，但係你有個代價嘅，係啦。就可能你之後你唞多休息嘅時間你需要長啲咯，係。咁我就短期性就可能冇呢種負債咁嚴，但係先累積到某個位真係爆煲嗰下咁就咁，所以呢個負債呢個字咧，其實可以擺落好多地方用嘅，例如頭先講健康嘅負債啦，管理上嘅負債，管理其實都有㗎，即係例如係咪你發生嗰啲事係咪咁你啊？明知有個同事唔做嘢，你今次放佢一自己講馬，下，自己講下，係嘛？係啦，下次佢又唔做嘢，我又俾多次機會你，點知到最後尾個同事離職啦。或者可能唔係俾機會佢嘅，但係你用咗個唔恰當嘅處分去對付呢個同事，冇阻嚇性嘅。嗯，咁嗰個同事就越嚟越助長離譜啦。可能佢唔係翻工唔做嘢，佢直頭唔翻工，然後話自己翻工嗰啲。嗯，係啊，係好啦，有一個佢幾分鐘咧？ 40。即係差唔多完啦，不過咧就我因為呢本書其實都幾值得睇，我覺得我睇咗好耐，叫《超級思維》，有興趣可以睇下啦。講下最後一個所謂一個定律啦，可能你個好識嘅，應該叫墨菲定律啦，應該聽過呢個。岳飛我識。墨菲莫非 movie 啊，我知莫非 Movie 莫非對 law 律即莫非對律即唔通。佢有句好莫非話唔莫通，非可終身美麗啊，係啊，或者應該咁樣，有可能係啦，係咪咁啊？係啊，唔係呢個墨菲定律，因為有套戲好就講佢噶嘛。啊星際乜鬼嘢？星際啟示錄係啊，類似咁樣嘅。咦好熟 Stella 喎，好熟喎。係啊， Isabella 嗰套嘢就係攞呢個嘢號數開，唔知係開場定係中間講呢個嘢嘅。咁咧，其實佢嗰句最中心嘅思想就係話，凡事有可能會錯嘅，都一定會錯，都係會錯，都係會出現。係啊，只係唔知幾時。係啊，係啊，即係你避唔到，係啊，佢意思係咁樣你咯。要錯，你點都要錯，只不過係可能你而家避你就將佢褪遲咗先出現，係啊，但係你係要錯都總要錯。係啦，總會發，即即係係似嗰啲聽神講嘅嘢。係啊，啱啊。係你唔好以為你而家冇嘢啊，遲啲還啫嘛。所以呢一個咧，我就覺得唔係話即係真係 prove 到嘅。但係頭先我哋除咗呢個定律之外，之前講嗰啲全部聽落都好多生活細節都會用得到啦，都實用，都係一種有時都提下大家，係喎，原來可以咁諗嘢㗎喎咁樣。咁我諗即係如果大家興趣聽下呢啲咧，我得閒都會即係我有興趣可以再講多啲，因為入邊好多呢啲好有興趣、好有趣嘅一啲定律嘅。咁我諗而家你聽落。其實仲有啲咩幸存者謬誤啊？啲你唔知有冇聽過？幸存者而家嗱呢個歐學呢本書《幸存者謬誤》，你曾經咧以前有過唔係估下先，幸存者謬誤係咩啊？一種謬誤嚟㗎。以為自己，你以為自己冇事，點知其實你已經死咗。唔係，其實你係咁啱啊！好啦，咁快少講。以前咧話唔知以前打仗，跟住之後咧就有個人咧就要專責研究一下點樣先至唔死啊啲人，即係點樣先打仗先贏咁樣。咁咧就揾晒嗰啲冇死到嗰啲翻晒嚟嗰啲飛機，睇下啲子彈窿咧射中邊度，咁咧就加強嗰啲位，例如啲子彈窿全部都射去翼度，咁我加強個翼啦咁樣，係啦。咁咧跟住之後就有啲人話喺用 laser。係啦。咁但係咧問題就係乜嘢咧？你加強咗幾多之後都好咧，其實都係一樣，因為咧你係冇睇到死咗嗰班，因因為死咗班先即係都係一個先至知點解會係啊，因為佢一槍可能就射死咗，可能射中 headshot 咁樣之類咁樣，但係從來唔理你，淨係你翻到嚟嗰班嗰啲對翼加強佢，咁其實唔係。哇！你講得咁似講緊我哋工作嗰個體系嘅係幸存者謬誤。係啊，即係我諗生活中好多呢啲要應用到嘅，但係即係大家睇下點應用或者點樣再用啦。希望大家聽完呢啲之後如果你又都想分享，非常之歡迎你喺我哋下邊留言啦。咁咧
有冇嘢補充？有冇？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得意嘅定律啊，或者想俾我哋估嘅效應啊，你都可以留言俾我哋，我哋又估下，係幾好玩。我今日命中率都幾高。係啊，我啱晒添嘛。我又未至於，不過九成，九成。我唔知啱晒咩意思啊？太簡單啦。係嘛？太簡單。好啦，咁我飛有一個難嘅，有一個係咪啊？咩？我已經唔記得。寒蟬我哋講寒蟬。寒蟬啊，寒蟬咩？寒氈啊，寒氈啊唔係寒氈啊。好啦，唔講咁多啦，咁咧之後再講啦。咁啊你有你 closing，長話長説，好，篤室九談，篤室九談，拜拜拜。拜。我發現咧，佢係